今日我哋就講下點樣利用 Spacer 去裝同架車唔同 PCD 嘅 link 上部車度。PCD 其實係乜嘢嚟呢？ PCD 其實就係條 link 上面嗰幾粒固定螺絲嘅 spec。第一個數字就係固定螺絲嘅數量，第二個數字就係嗰個圈嘅直徑。好似 RX7 同埋 Supra 呢啲車就係用5×114.3啦。唔係呢架 Supra， 呢架 Supra 先啱。而 AE86同埋 Echo 呢啲細車就係用4×114.3同埋4×100。86原裝 link 就係用5×100，但係我套 CE28就係用5×108嘅，所以就要用 Spacer 啦。首先就係要拆咗原本條 link 同埋積高架車。個 Spacer 買返嚟就係咁嘅。咁首先就要拆咗啲螺絲帽出嚟先，然之後就將啲螺絲帽裝返上原裝嘅螺絲上面。由於我套 CE28 個盒內側係冇粒位嘅，所以就要剪短呢個原裝螺絲，大概10mm 左右。咁唔係所有 case 都要係剪短螺絲嘅，要睇下你條 link 同埋你個 Spacer 有幾厚。咁裝返好5粒螺絲帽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鋸啦。咁記得要做好呢個安全嘅措施。鋸完之後就可以拆返5粒螺絲出嚟。再用毛巾抹乾淨啲螺絲，然之後就可以裝個新嘅 Spacer 上去啦。好似上 link 咁樣，用星形 pattern 上實返啲螺絲帽。螺絲冇突出嚟就 OK 㗎啦。咁裝返條 link 上去就係咁。咁我舊嘅 set up 咧就係18×9+40，新嘅 set up 就係18×8.5+40，再加15mm 嘅 Spacer 就係18×8.5+25啦。咁18×8.5+25咧係同好多人用嘅18×9.5+38好相似嘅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記得撳埋側邊個鐘仔喎。